早晨，西雅圖之旅 Day 2。呢就係我 Airbnb 啦，一個好 cozy 嘅一個床啦，有個火爐呢個位，但係就封咗嘅。呢個就係正門啦，正門入咗嚟之後咧，就有塊好大塊嘅地氈啦，然之後正對住嘅一個樓梯，我係未上過，係唔知有咩嘅。個 dining room 仲簡潔，張台嚿蘋果喺上面仲要假嘅添。4個爐啦，係唔會用㗎啦。當然我哋Airbnb 嘅住客基本上有簡單嘅一啲設備，咁基本上咁多啦。OK 幾舒服嘅都。呢個 like 你咧。而家就去星巴克食早餐，因為終於落雨啦，睇塊地都係濕嘅。咁條咧就係 University Way 啦，咁即係個名街名同佢意思係一樣嘅，都係叫學校大街啦。有間星巴克喎，咁我咪過咗。講大街先，咁而家咧基本上就係好多shops and restaurant 啦，就俾呢度附近大學嘅學生嚟呢度食下嘢買嘢咁樣嘅。喺星巴克啦，做緊功課，睇嚟好似好大雨走唔甩咁喎。睇呢度幾彩色嘅一個建築，佢好似係啱油過啦，但係真係有 feel 咯，真係呢啲咁樣嘅顏色啊，佢嘅 style 你唔係喺度都可以見到。真係試一台係一個充滿住驚喜嘅地方，睇嚟真係。琴日藍天白雲係因為歡迎我啫，平時嘅天咧係咁樣嘅，多雲啦，然之後有一層雲嘅，係咯，大家見唔見到啊？到時喺度爭啦，真係幾有 feel， 有啲 New York feel， 因為佢嘅兩邊都係好多店啦，然之後你要高樓有高樓，要商店有商店。而家有一間 Starbucks， 真係成個市喺度都係充滿住 Starbucks 啦，真係。轉咗2個 block 到啦，發現咗一個共通點啦，市喺度就係喺呢啲intersection 啲大嘅角落頭，佢嗰啲 brand 啊，啲商場全部都係大商場嘅，即係嗱呢間就 Target 啦，之後我哋啱喺後邊見到一間喺呢個角度嘅，係 Ross 啦。然之後嗰邊有間 Macy's 間我都經過。冇錯，我想講嘅就係身後嘅呢間 Starbucks 又經過一間啦。咁呢間咧就係算係最古老嘅一間 Starbucks， 所以真可以睇 detail 可以見到佢有咩唔同啦。咁就其實 Starbucks 上嚟講咧，即係傳說中話最遠古嘅嗰間咧，其實已經係執咗笠㗎啦。即係我個時咧同佢 friend 就話俾我知，即係講啲爆真相我聽啦。咁就係呢間咧，就算又係嗰頭㗎啦，又係大牌子嘅，係咪同啱講嘅？喺我身後嘅咧就係呢個 Public Market Centre 啦，係全美國最古老但同時又喺仲營業緊嘅呢個 market。佢最早係1907年就開㗎啦，咁即係到而家成100年啦，所以真係可以話最古老嘅一個 market 嘅。咁佢入邊啲嘢主要都係 farmers market 嘅嘢啦，即係喺農場直接運過嚟嘅一啲好新鮮嘅蔬菜啊之類嘅產品啦。咁我哋而家入去直擊下先。跟住呢個區就係比較多啲民間工藝嘢啦，啲鬼仔衫啊，然之後啲自己整嘅啲公仔啊，然之後有啲自己整嘅啲 T-shirt 啊，即係嗰啲自己 print 嘅 T-shirt 啊，跟住有啲乜嘢荷包啊、手機袋啊、吉力卡啦、啲畫啊之類嗰啲。呢個 Starbucks 咧就係好長條隊啦，你見到。然之後咧就有個少少嘅 break， 然之後啲人就繼續排住再排嘅。我懷疑呢個係咪就我 friend 所講嘅嗰個所謂嘅 original Starbucks 咧，其實已經係假嘅，即係不過都係個堅力嚟嘅啫，都係消費再消費嗰啲咁樣嘅嘢啦，我估。
身後好多人發生咩事咧？其實就係呢部旅遊巴就塞住咗喺條路度，喺個斜坡度就即係個胎打滑啦，就比較搞笑嘅一樣嘢。忍唔住過咗馬路咧，因為實在太正啦！因為首先就係一個摩天輪啦，然之後就係成個海，唔係唔好話海啦，成個 river 望晒。下邊一條大嘅呢個 expressway 啦，個 highway 啦，然之後再過啲望到啲就係成條河任你望，一路望到對岸，哇！真係幾正。打幾多個獎啦，好串咁啊，棟咗喺度，話我霸咗啦，等等啊，幾犀利！呢度係好正啦，但係即係望翻對面咧，其實都係好有一番city market 嘅風味嘅。然之後大家可以見到嗰個巴士仍然仲塞咗喺度，根本走唔到。我唔知佢點搞法啦。慢慢喺度行下都真係幾正，嗱有凳坐啦。如果你攰嘅話，呢個就係賣芝士嘅地方啦，所以就係有個工廠咁樣嘅嘢，就即係即場演示點樣整芝士。又有人排球啦喺度，幾個街頭藝術家真係世界真係大啊！廁所嘅山水講，你真係講緊咩意思？係咪個老實講咁個仔死，然之後咧個媽後邊話唔好啊唔好。入邊就唔俾影相啦，但係我就買咗我啲戰利品，就係呢個廣告嘅。佢係一個1949年廣告，咁啊有呢個罐頭啦 ，tomato soup， 咁即係咩咧？咁就係49年佢當時嘅 mass media 啊，同埋個 pop culture 嗰陣時啱盛起，因為有多咗電視啊呢啲媒體，所以就好多唔同即嘅廣告去宣傳，去 promote 呢個 consumerism。咁呢個亦都係Andy Warhol 一個好出名當時嘅一個 pop designer 啦，就設計咗呢個罐頭出嚟嘅個包裝出嚟嘅，咁就比較有意義啦。呢樣嘢就我真係而家讀緊嘅係 media design， 所以就值得一買嘅。啱啱俾阿老闆娘捉住叫我唔好影相，咁就冇得影啦。咁而家大概差唔多6點鐘啦，已經係開始關㗎啦，個市就。捉關得幾快，不過都入唔到，已經係卡數呢邊。咁其實呢個真係好大嘅，真係可以真係足足可以行一日嘅，即係加埋周邊嗰啲咁嘅髀嗰啲嘢，真係可以行好耐嘅。呢棟建築 OK 喎，睇下，佢個底佢係 curve 咗入去嘅，即係成部火箭咁準備發射咁喎，棟嘢真係犀利喎！喺我身後嘅就係 Seattle Public Library 啦，經典嘅現代之作。個設計師就係荷蘭嗰個 Rem Koolhaas，佢都係設計咗北京嗰個 CCTV Tower 嘅。佢啲設計基本上都係以直線同埋切角sharp edges 嗰啲比較硬嘅一啲元素為主啦。可惜而家係夜晚嚟得唔係好及時，所以都唔係咁清楚。不過都見到好多交叉佢嗰啲喺呢個位度，係咯，你都大概 feel 到一啲嘢啦。另外一樣比較有趣嘅就係睇下佢個頂嘅呢個位啊，佢哋都係可以反翻地下嗰啲車嗰啲燈出嚟嘅，所以等陣一到綠燈你就可以見到，開始啦，見到上面好多流動嘅光啦，就因為嗰啲車一路咁行造成嘅。即係個設計師真係好有諗頭啊！真係可以係咁樣整嘅，即係變咗就天上有行，地下有行，一種呼應嘅一種感覺咯。